Hello Vogue Hong Kong，大家好，我係 Sherry。其實佢好多作品我都覺得好吸引，因為大部分嘅靈感都係嚟自花園啦，同埋係60年代 Tiffany 嘅珠寶設計師做出嚟嘅。因為佢哋個工匠咁出色，咁所以好貪心啊！我好多嘢都中意。其實大自然俾好多人都係一個創作嘅靈感，同埋好大嘅一個設計嘅啟發。我根本離唔開大自然咯，山啊、水啊、花園啊，咁都係令到我最開心嘅。我覺得喺大自然出嚟嘅嘢冇顏色係唔靚嘅咯，咁所以睇下心情啦，同埋睇下自己點樣襯衫啦。任何珠寶都有佢嘅靚同埋我中意嘅地方咯。要即刻買咗即刻可以戴嘅，咁同埋可以 mix and match 啦，即係唔一定要好莊重啊，或者係 dress up 先至戴到，甚至乎可以將啲 high jewelry 襯翻啲好 hip 啊，或者係好粗獷嘅 mix 埋一齊，咁我就覺得好好玩咯。我諗主要係個設計咯，因為個設計就睇到個 designer 嗰個獨特嘅地方。我中意樹啦，中意花啦，成個大自然嘅靚都令到我好賞心悅目。都離唔開樹同埋花草咯，或者係好靚嘅建築啦，好特別嘅建築啦。其實我一向咧都好識享受自己嘅獨處，幾乎每一日我都喺屋企啦，或者喺個 nature 度咧都揾到樂趣。咁好似最近我屋企咧又嚟咗一啲雀仔啦，咁喺我屋企築巢。咁每一朝早，尤其是spring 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咁佢哋就會一早喺我屋企，今日吱吱喳喳咁喺度唱歌，然後就揾一個位係適合佢哋築巢嘅。咁啱咧，佢哋最近咧就生咗4個 BB， 咁所以我呢排都好開心，每一日都睇住佢哋喺我個 balcony 度飛嚟飛去。